係 Crystal， 多謝你哋收睇我哋嘅 CSMA Studio 一起唱一起學嘅 YouTube channel。咁今日咧我就特別揀咗一首廣東歌俾你哋去嘗試下唱嘅。其實我覺得如果同國語歌或者英文歌去比較咧，廣東歌係難唱啲嘅。點解咧？係因為廣東字咧係有比較多我哋英文叫做 consonants 或輔音，係其實我哋 basically 嗰個 language 裏邊咧有好多輔音。So for example，呢首歌仍然已在失眠夜，已經聽到仍然已在有好多NG 音啊，失眠咁樣係好容易將啲字係斷開一嚿嚿咁樣嘅。其實因為我哋平時係學字嘅時候咧，我哋係咁樣學識點樣講廣東話啊嘛。我哋唔會個老師唔會話嗱要咁樣有咩講嘢啊，仍然已在失眠夜。我哋唔會無啦啦係會識得點樣去將每一個字黐埋去愣住嚟講嘅，因為我哋平時唔係咁樣講嘢。It's just we don't speak that way。咁如果你用英文嚟比較咧，因為英文啲字咧，每一個字咧係有 multiple 可以有 multiple 我哋叫做 syllables。So for example forever， 我哋會好自然講 forever， 我哋唔會講 forever。我哋唔會咁樣 naturally as an English speaker， 我哋就唔會咁樣講 forever。I love you forever， 唔會咁樣噶嘛。We will say I love you forever。咁我哋嘅 language 裏邊咧係已經係有呢啲可以講係黐埋啲或者 legato 啲嘅講嘢嘅方法。咁今日咧我就特別揀咗《月半小夜曲》嘅。咁本應就係李克勤唱啦，但係我就揀咗容祖兒喺 I Am a Singer 嗰個 program 裏邊唱嘅版本。咁呢首歌我都教過好多次㗎啦。咁男士學生有教過啦，咁女士學生亦都有教過嘅。咁我發覺咧啲學生覺得難唱嗰啲位咧都好相似嘅。咁當我哋學一首新歌嘅時候咧，我希望大家可以想像下 ，imagine 你依家唔係唱緊廣東字，你當自己係發緊唔同嘅聲音嘅，因為我想你留意下多少少每一個字嘅 vowel， 每一個字母音啦，同埋嗰個擺位嘅。咁喺呢一首歌嘅第一段咧，就係仍然已在失眠夜。仍然已咧就有一個母音係 in common 嘅，呢三個字就係個 E 音嘅。咁如果你唱嘅時候咧，我就會建議學生唱仍然已，明顯地每一個字咧就focus 落個 focus 咧就擺咗落嗰個 E 音嘅。如果唔擺到即係唱唔到呢個 E 呢一個總聲線咧，就會好容易放咗啲聲落個喉嚨度嘅。So for example， 仍然已經你聽到個已經係塞住咗落個喉嚨位㗎啦。聽一聽容祖兒唱呢個位，佢都係好多 E 音，係好明顯聽到啲 E 音係出咗嚟嘅。仍然已在失眠夜，望天邊星宿，仍然聽見小提琴都係嘅，佢褪晒佢出嚟嘅，即係唔會聽見少。咁你會 feel 到嗰種共鳴咧係好入咪嘅。咁我哋依家睇一睇個 pre-chorus 個地方嘅，就仍在說永久。咁呢度咧就有好多 NG 音嘅，咁好多時候咧呢個地方都會好難處理嘅。咁我會建議咧，叫學生咧就盡量揾翻個方法去將個 NG 音咧就褪前佢啦。我咩意思咧？就 NG 音咧係好容易會自然擺落咗個喉嚨聲嘅。如果將個 NG 音咧就褪前少少，個共鳴 feel 喺前面個位咧，你應該聽到好大個分別 between 嗰兩個唔同嘅發音位嘅。咁呢樣嘢其實真係要練翻佢出嚟嘅。咁你聽一聽我哋可以聽一聽早嘅永久。咁佢因為個永仍在說永，佢雖然係唱咗個 NG 音，但係佢唱嗰個位咧係擺得好前，咁令到成件事咧就
之後嗰啲字咧都會 keep 住喺前面個位嘅，因為咧當你冇咗呢個前面嘅感覺咧，塞晒落喉嚨咧，往後啲字咧就都會喺嗰個位㗎啦。So 盡量咧就要 wing go 咁就會容易啲。如果我冇咧就 wing go， 我就會好容易扯住嚟唱往後嗰啲字咯。OK， 繼續聽落去。想不到是藉口，從未意。So 從未個從字都係有個 NG 音啦，從未未聽到嗰啲 E 音啦。係個音嚟嘅喎。好多時候咧，我啲學生譬如要拉長某個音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就會問佢，you know what vowel are you holding the note on？ 即係你要知道，你要好清楚你係其實 hold 緊乜嘢音咯。咁譬如當我特登唱錯呢個位咧，就會要翻，可能咁樣唱咧，就會聽落去好少少想嗌嘅感覺嘅。So obviously we don't want that。咁如果我聽一聽睇下你哋會唔會聽到呢個分別嘅？就好似翻咁呢個音咧，翻手係會呢個音咧係會容易好多for me to hold 嗰個聲線咯。如果係翻係刺耳啦，我自己辛苦啦。同埋如果我想之後再加長呢一個音咧，好似用咗呢個 version 最後尾個 chorus 佢尾呢個分字咧係會係拉長長啲嘅。咁如果你唱嗰個位已經錯嘅咧，咁你又想再拉長啲，其實講真係你自己辛苦嘅啫。So it's very important 去知道嗰個擺位係放喺邊度。如果放得啱嘅咧，你其實你可以任你幾長都好，都會好聽嘅。So that's it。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一個題目啦，呢一首揀到呢首歌啦。如果你哋有啲咩 question， 你可以上我哋嘅 Facebook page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哋啦，CSMA Studio。下次再見，拜拜。